嚟到最新成交環節啦，係有 Maggie 啊，陸續咧有業主就擴闊議價空間啦，有冇帶動到二手交投嘅呢？其實都有㗎，尤其就係多咗啲業主咧趁機換樓啊。專注新界西嘅長益地產就話啦，近日咧多咗啲業主由2房換3房。以屯門區為例，51個啦成分屋苑啊，上個星期嘅成交之中，3房比例達到38%，按星期啦上升咗18個百分點，已經咧連升咗3個禮拜㗎啦。代理就話咧，有部分嘅原業主甚至將住開嘅2房單位賣出，先行改為租樓觀望下，等到咧心目中嘅3房單位咧就再入市，達成換樓目標。好似呢一位咁咧，就買入聚康山莊嘅單位，實用面積614尺，3房1套，向東南望內園㗎，成交價齊頭400萬，實用尺價6500蚊左右。上手業主持貨3年，賺156萬幾。亦都略有咧居屋業主咧係趁機換樓㗎，升級住私樓。佢沽出原本咧居住咧嘅居屋單位之後咧，就開始睇樓，結果即睇即買嘉湖山莊嘅單位，仲一筆過俾錢，認真爽快㗎。單位實用面積440幾尺，向東南都係望內園景，仲有埋企理裝修，質素唔錯㗎。成交價258萬，實用尺價5700幾蚊，屬於市價。至於黃大仙嘅天馬苑呢一個業主就先行賣出自住嘅居屋單位，係2房間隔，喺自由市場以330萬賣出。單位實用面積415尺，尺價挨近8000蚊。業主持貨4年，單位咧就升值咗接近90%，轉手帳面賺155萬，打算把握機會去到換樓。近期咧樓價係雖然跌咗啲啦，但係都算係高位嚟㗎。咁對於年輕一輩嚟講咧，都唔係話咁容易負擔㗎喎。其實都係㗎，所以近年都聽到咧有唔少父母買樓俾仔女嘅個案㗎。喺屯門海濱花園附近啦嘅惠豐園，新一宗成交就係父母資助個女上車㗎，買入嘅單位546尺，向東南望海景，成交價320幾萬，實用尺價6000蚊左右。代理話啦，呢一對父母都係住開屯門區㗎，但係見到個女已經大啦，需要多啲嘅生活空間，所以就幫手俾首期幫個女買樓咁話。最新成交嚟到呢一度啦。好啊，唔該晒。轉頭翻嚟有樓盤有售嘅環節。